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我哋食呢間鋪頭呢，就係位於萬錦廣場入邊新開嘅 Real Vegan。我諗一聽都知道係啲健康素食啦。餐牌特別之餘呢，佢另外標榜就係話佢嘅食材就係有機同埋非基因改造，主要嘅成分其實都係一啲豆類啊、蒟蒻啊，加埋各種嘅調味而製成嘅。咁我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嗌咗啲咩先啦。我今日嗌咗嘅嘢就包括有呢個關東煮啦。咁有啲關東煮入邊咧，佢本身自己就有一個高湯啦，跟住另外仲會跟咗白蘿蔔啊、豆腐啊、芋絲啊咁樣。另外你仲可以揀兩種植物肉嘅，譬如話有一啲竹輪啊、翡翠丸啊、魚腐啊等等，你都可以自己配搭嘅。咁另外我就嗌咗鹽酥雞同埋炸蠔啦，跟住另外最後咧就嗌咗一個日式雞扒飯。雖然佢個樣咧出到嚟就唔係我心目中 expect 嗰一種日式雞扒飯，但係唔緊要啦，好食就得啦。咁我今日試呢啲餐咧就唔會將佢同真正嗰樣嘢去作一個對比，因為如果你做一個對比嘅話咧，你永遠都唔會覺得呢啲嘢好食嘅。我諗首先試下啲炸嘢先咯，因為炸嘢擺得太耐會淋油。咁呢個就係鹽酥雞啦。跟住呢一個就係一個炸蠔，咁我試咗個鹽酥雞先。其實而家啲植物肉呢啲品質都做得真係唔錯，即係同你10年8年前比呢，以前嗰啲你真係食到入邊，哇好多纖維啊，好多豆啊嗰啲咁樣噶嘛。同埋以前啲調味係好夾硬，用好多味精啊、胡椒粉啊、鹽啊去掩飾嗰啲豆味。但係而家呢啲植物肉咧真係做得好好，其實佢個味道係唔錯嘅。咁佢個粉漿咧又唔會話好冧油，佢嗰個椒鹽味道都幾出㗎。同埋呢啲植物肉咧都幾有咬口嘅。試埋隻蠔先。蠔入邊咧，佢就加咗一啲紫菜落去，所以你食起上嚟咧，其實有啲似飲茶嗰一種紫菜海皇卷嗰一種咁嘅味道嘅。咁佢入邊嗰個肉嘅質地咧，就有少少似蘑菇嘅，其實食落個口感係有啲似煙韌啲嘅蘑菇。跟住落嚟試下個關東煮先，首先試下嗰啲高湯先啦。咁我都 expect 應該好大陣蔬菜味嘅，因為佢應該都係用一啲蔬菜去熬成嘅。好似我心目中咁諗咧，就係好大陣蔬菜味嘅。佢個味道咧有啲似日本嗰隻健康蔬菜湯，即係一個包好似茶包咁樣浸水，跟住就變咗個蔬菜湯。我唔係好記得個名係乜嘢啦。不過如果有飲過嗰種日本蔬菜湯，我諗你哋會知我講緊啲乜嘢。咁係幾特別嘅，但係唔係我中意嘅味道。咁我個關東煮咧，其實今日係配，即係佢自選嗰兩樣嘢，我係揀咗魚腐同埋香腸仔。但係佢哋就應該係俾錯咗，俾咗翡翠丸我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都試下啦。試下個蘿蔔先，睇下多唔多渣。蘿蔔就天然嘅，唔係人工。但蘿蔔超甜，同埋冇渣。哇，個蘿蔔超好食。睇下個翡翠丸係咩來頭先。其實佢個丸嗰個質感咧，好食過一啲出邊而家工場做嗰啲墨魚丸啊、咩魚蛋啊嗰啲。雖然咧調味就唔算好重，但係佢有新鮮蔬菜啦，你係食得到新鮮嘅蔬菜嘅，同埋嗰個口感其實好好。如果你係配一啲比較濃汁味嘅嘢咧，其實呢個丸係幾適合啊。魚腐嘅質感咧，又係非常大牙，真係做得唔錯嘅。佢話有啲嘢佢都係喺生產商俾佢嘅食材，即係已經預備好咗噶啦。咁佢呢一個生產商咧，就調味係輕手啲嘅。調味輕手啲其實都好嘅，因為唔夠味你可以自己翻屋企再加翻重少少嘅調味。跟住試埋個日式雞扒飯先，係啦。咁我頭先講過就係唔係我心目中所諗嗰一種日式雞扒啦。不過唔緊要，試試個味道先。佢個日式雞食起上嚟就有啲似素雞嗰種感覺啦，咁又係嗰句調味咧就真係唔係非常之濃嘅。咁如果譬如話本身食開比較重口味嘅人咧，就可能會覺得呢度啲嘢係比較淡啲。但係對我呢啲平時都唔係食得話非常之濃味嘅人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佢個日式雞扒飯咧，其實都幾抵食嘅。佢跟一個咧就係一個藜麥飯嚟嘅。佢個飯雖然係嗰啲藜麥穀物飯，但係食落去咧，其實係一啲都唔會話好硬牙嗰啲，
因為佢個飯真係配搭得幾好，所以如果你平時唔係好中意食呢啲穀物飯嘅咧，其實都不妨可以試一試。咁呢度嘅嘢咧就唔算太貴啦，所有嘢都係好似啲小食咁樣咧，係4個零5蚊嘅啫。咁跟住主菜都係7、8蚊，同埋食呢啲嘢咧，我覺得佢嗰個創意係好值得攞分咯。咁我今日食咗幾樣嘢咧，我自己最中意咧，其實就係個炸物，即係嗰個炸蠔同埋嗰個鹽酥雞。日式雞扒個口感都唔錯嘅，關東煮個湯咧，我就覺得佢嗰個特別嘅味道咧就特別得滯，我自己就真係麻麻地。入邊嘅配料就 OK 嘅，係新鮮，口感係一流。咁我知道好多人咧喺初一都會有食齋嘅習慣嘅，咁如果你真係有咁嘅習慣嘅話，不妨考慮下呢一間 Real Vegan 啦，即係有啲轉變，咁啊唔使自己煮得咁辛苦啊嘛。咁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嚟到呢度亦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嘅視頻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